大家成日都見我有戴 ColourCon 嘅習慣啦，咁今次咧我就會分享五款我自己最常戴同埋最中意戴嘅五款 ColourCon。第一款咧就係 Fairy 嘅呢一款 Princess 啡色嘅。呢一款咧，我最常戴嘅，同埋咧回購嘅密度係最高嘅一款，特別中意佢咧係有一個黑環啊，我覺得我自己戴有少少黑色邊嘅咧係比較靚嘅，無論係日常啊或者係影相上鏡咧都係好好睇噶。佢嘅色環直徑咧就係 14.2mm， 咁所以佢個大眼效果咧又唔會話好誇張，但係咧亦都係明顯有大眼精神咗嘅效果。第二款中意咧就係 Venus 嘅呢一款啡色 con， 咁亦都係 one day con 嚟嘅。佢咧就係我第二最愛啦。比起之前 Princess 嗰款咧，佢會係再淺啡一啲。即係如果你中意眼珠係有少少玻璃珠嘅效果咧，咁呢一個你可能會中意多啲啦。因為相對咧，佢透明感係明顯啲，同埋大眼效果咧，這個就會再勁一啲嘅。因為佢嘅直徑係闊咗係 14.5mm。睇下遠少少嘅上眼效果就係咁噶啦。第三款就是呢只 Candy Magic 嘅 One Day Natural Brown 呢只色啦，咁佢咧一盒就有十只嘅，佢个直径咧就系 14.5， 戴出嚟嘅效果就系咁样啦，咁咧都系有少少带透明感嘅啡 con， 我就中意佢戴出嚟咧嗰个眼珠嗰个纹理咧会好靓，大眼效果好好啦，咁佢咧都系有一个黑色嘅边。咁戴起咧，睇落隻眼咧，一樣係會好有神啦、啊，同埋覺得佢啡得嚟咧，睇落係有少少金金地色咁嘅。第四款就係佢啦，咁平時咧係唔想太誇張，但又有少少大眼效果，但我要好自然嘅，咁嘅時候咧就會戴佢啦。佢邊緣嗰個色環咧唔會好實色啦，咁所以睇落去咧個眼神會自然一啲，戴出嚟嘅效果咧就冇之前介紹嗰幾對咁誇張咁明顯嘅。所以如果你系想揾自然一啲，但系要有效果嘅话咧，呢一款咧就可能啱你啦。就算唔化妆，素颜戴佢都容易衬到。嚟到最后一款咧，就系呢一款灰色嘅 ColourCon， 佢系 Olens 出嘅。咁佢咧系有两种灰色嘅，咁千祈唔好买错。咁呢一种咧就系有三色嘅，另外一款灰色都靓噶。不过我就比较中意呢一只，咁所以就推介佢俾大家啦。咁咧香港都有得賣噶啦，咁呢一盒我就係喺對上嗰次去韓國旅行嗰陣時買嘅。咁佢嘅色環直徑咧就係 13.5mm， 咁比一般嘅即係好大嗰啲大眼 con 咧，佢係細一啲。咁戴出嚟嗰個效果咧都好明顯嘅，咁但係又唔會話好似有啲灰色 con 咧會好容易戴到隻眼好似白內障啊咁樣，因為佢有個三層嘅顏色咧，咁睇嚟咧有一個漸變嘅效果，咁所以隻眼咧就會睇落咧係好有混血 feel 嘅。所以屋企之前買落嘅 Fresh Con 嘅嗰只咧已經俾我雪藏咗啊，暫時，因為而家咧最近嘅灰色 Con 最愛就係呢一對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好快咁介紹咗五款我最中意嘅 Con 俾大家啦。咁留意翻咧，今次介紹咧全部都係 One Day Con 嚟噶。咁希望大家会鍾意我今次嘅分享啦，我哋下个 video 再见啦，拜拜。